自揭陳可辛關係親密，網民鬧田樸君炒作啊！見到君如同佢個女同佢個老公都見過，佢哋係好 sweet 嘅，係啊，咁所以我唔會相信一啲咁嘅人去講一啲咁嘅嘢，咁我覺得觀眾嘅眼光係雪亮嘅。係啊，內地女星田樸君日前親自撰文咁話，舉例證明陳可辛係佢嘅男閨蜜。唔止你哋呢班君如 Peter 嘅密友唔信啊，連網友對田樸君嘅態度都係 dislike 啊，話佢為求上位炒作啊。喺微博依然關注陳可辛嘅田樸君，尋日就擺咗啲風景相啫，網友就即時發功啦。與其講一啲表面傷害人哋，實際傷害自己嘅說話，不如都去呢啲大自然地方，心情冇咁煩躁，有啲嘢就講唔出噶啦。君如唔係你可以比較噶，差太遠啦。想出名想到癲咗啊？其實佢而家都出晒名啦，唔想再出名啲，學 Fiona 咁啦。即係答完今次之後，亦都唔會再答，因為我覺得無謂要幫呢一啲人去做宣傳，係啊，令到佢更加famous 咯。呢個方法高明咧。